葉迎飛之前講過韓式李小龍、港式李小龍，而家都應該輪到講泰式李小龍啦。泰式李小龍啊，來頭仲比韓式李小龍、港式李小龍更大。究竟佢咩來頭咁架勢呢？功夫王李連杰大家聽過啦。泰式李小龍曾經教授過功夫俾李連杰，你話佢來頭犀唔犀利啦？李連杰中國武術攞咗5屆冠軍，初出道嘅時候拍嗰套少林寺呢，令到香港觀眾大開眼界。點解呢？因為當時好多香港嘅觀眾呢，對內地嘅功夫都唔係好熟悉，但係李連杰拍呢套少林寺呢，就雲集咗好多內地嘅武術精英拍攝出嚟嘅。香港人首次喺大銀幕嗰度見到內地功夫，同我哋香港傳統嘅功夫呢，有好多地方都唔同嘅。例如多咗好多翻騰跳躍啊，有一啲好矯揉難度嘅動作啊，同埋呢，佢哋出手好多時呢，個膊頭都喐下喐下咁發勁嘅。咁當時曾經興起一個潮流呢，你識中國武術呢，你個膊頭就要喐下喐下咁發勁，咁你先算係識中國武術。其實呢，中國武術分咗好多門派，未必每一種中國武術發勁嘅時候個膊頭都喐得咁明顯嘅。但係佢發勁之前個膊頭咁樣喐而發勁呢，其實係有佢個道理喺度嘅。中國武術各大嘅門派呢，主要係由少林同武當分支出嚟嘅。少林拳同武當拳呢，發勁嘅時候呢，都需要氣聚丹田嘅。所謂氣聚丹田呢，就係以丹田為核心。喺我哋發勁嘅時候呢，個身體狀態呢，個腹係實嘅，腰背需要柔肋，膊頭需要鬆，一氣呵成之下呢，就會發出猛勁啦。因為門派唔同呢，膊頭鬆嘅程度亦唔同，所以有啲要求鬆啲，有啲要求冇咁鬆。葉迎飛，你唔講真係唔知，原來有咁嘅巧妙嘅。我以為個膊頭喐喺個視覺好睇啲，咁所以好多功夫呢，個膊頭都喐得咁犀利，梗係唔係啦。中國武術最注重嘅就係內涵，武者技擊也，術就係功夫嘅原理。好多中國武術嘅精要同佢嘅心法都喺佢嗰啲微動作嗰度噶。如果你見到嗰個人耍拳呢，有啲微動作怪怪地咁呢，可能就係佢嘅本門心法同精要嚟噶啦。好啦，講翻功夫王李連杰點解要跟呢個泰式李小龍學功夫呢？因為當時有一套電影，佢要學呢一種功夫。咁究竟佢跟泰式李小龍學啲咩功夫呢？葉迎飛，呢個我就估到啦。你跟泰式李小龍學功夫，梗係學泰拳啦。呢次又俾你叻翻次，佢真係學泰拳。咁大家應該估到呢個泰式李小龍係邊個啦？冇錯，佢就係東尼 Tony。當時阿 Tony 呢，拍咗一套電影叫《拳霸》，係泰國電影嚟嘅。哇！當佢一出嚟嘅時候啊，震驚整個東南亞嘅電影業啊！點解咁犀利啊？因為佢嗰個拍攝手法呢，同李小龍式嘅電影好相似。點相似法啊？佢以一敵十，以一敵20。我以為你話乜？好多武俠片啊，以一敵百都係咁啦，梗係唔係咁簡單啦。佢用真實嘅功夫，例如泰國飛膝，佢一飛啊，可以喺10尺8尺咁遠一跳過嚟就撞到你噶啦。仲有一下凌空嘅雷公鑿。喂，咩雷公鑿啊？即係話佢凌空跳高，高過你個頭好多，跟住用一個直踭挫落你個頭，一招 KO。當時佢呢一種泰式功夫啊，喺銀幕上係完全未見過嘅，所以佢呢一出電影啊，喺泰國火速熱爆啊，跟住仲蔓延東南亞各國啊，有好多人就話佢係李小龍嘅接班人啊。
你知唔知嗰條數點計出嚟啊？咁你試下計出嚟啊！啲人話李小龍有漂步西棘，佢就有泰國飛膝；李小龍有水嘅格鬥模式，佢就有飛喺度嘅泰式格鬥模式。數就好似差唔多啦，但係真實係完全唔同嘅。點解咁講呢？嗱，攞翻佢嗰個泰國飛膝同李小龍嗰個漂步西棘比較啊！嗱，喺5尺之內點對點咁格鬥，冇人夠膽話接得住李小龍嗰下漂步西棘。調翻轉阿 Tony， 佢喺5尺之內用嗰個泰國飛膝，你估有幾多人會覺得俾佢撞得到呢？如果大家有實戰經驗都知啦，如果喺格鬥嘅時候唔係咁輕易用腳可以打到對方噶。李小龍係特別嘅咋，因為無論佢嗰個速度啊、打法啊，同埋佢本身嘅條件啊，都係超晒班，所以佢出腳嘅命中率呢就可以咁高啦。但係其他人唔係咁易噶，無論街鬥或者拳賽呢，都係以拳為主嘅。腳係一個大招，係喺出其不意嘅時候突然打出嚟，一下就 KO 你或者重創你。唔知大家有冇睇過極真空手道嘅高手呢？同佢嘅門派或者其他門派格鬥係點樣噶啦？佢同你格鬥，一步一步逼埋嚟，你好多腳法都攻佢唔入。點解啊？我咪曾經講過咯，你用腳攻佢，如果對方都係腳法高手，佢知用腳嘅利弊，所以佢就好容易防禦到啦。唔啱，好多腳法高手都同李小龍打，咪又防禦唔到，俾李小龍踢中。我咪講過咯，李小龍喺當時好多超級高手都係低班數過佢嘅，所以大家係腳法高手嘅時候，佢出腳咪有優勢咯，而對方出腳咪俾李小龍化解咯。同埋李小龍有一個腳法嘅秘密，我諗冇人知道啦。點解我咁講呢？因為我都未聽人講過。好多人以為李小龍出腳快，其實佢收腳仲快，所以就算佢踢你唔中，你都撈唔到佢隻腳嘅。出腳其中一個風險就係你踢人唔中嘅時候，隻腳俾人一撈住呢，你就置身於險境啦。如果仲係多人呢，你好快就俾人 KO 噶啦。所以好多街鬥主要都係用拳唔用腳，就係咁解啦。我啊有啲好奇啦，點解極真空手道高手呢？佢唔怕腳，可以一步一步咁樣逼埋去嘅？咁對方啲腳完全打佢唔到嘅咩？打到都冇用，點解呢？腳法高手呢，主要就係攻擊對方個頭同埋小腿。點解佢會揀呢兩笪地方嚟去攻擊呢？因為小腿呢，你好難救嘅。你一係就褪步，一係就坐馬。坐馬你就影響你回防嘅時間。咁如果人哋隻腳一變攻你個頭，你就好似走唔甩啦。咁點解又要攻個頭呢？攻個頭呢，呢啲就叫大招，通常係突擊嘅。通常佢出招呢，就攻你第二度，引開你，等你疏忽個頭部嘅時候，佢就一下大招攻擊你個頭。如果佢得手呢，好大機會就 KO 噶啦。因為打中頭嗰個殺傷力好大嘅。點解極真空手道高手呢唔怕腳法高手呢？首先佢自己都係腳法高手，佢知道你主要都係攻呢兩度，咁個頭你好難攻到佢啦，因為佢防範得好緊嘅。咁唯一就係掃腿，咁但係就算你掃中佢都好啦，佢頂得住。點解呢？極真空手道嘅高手呢，抗打能力都好高嘅。因為佢哋都刻意練過抗打法嘅。要知道佢哋點解抗打能力會咁高呢？咁就要介紹一下佢哋嘅創派人大山培達啦。大山培達呢係出生於喺日本統治下嘅朝鮮，後來呢，佢就歸化埋日本籍啦。佢自小呢就醉心各門各派嘅武術，尤其對呢個空手道呢更情有獨鍾。後來呢，佢仲同埋一個朋友去深山嗰度苦練，但係練至中途呢，呢個朋友頂唔住啦，咁啊冇練啦。佢獨自一個人呢，就練咗14個月，之後因為冇人送糧，所以佢就冇再練啦。咁佢參加咗個空手道比賽就攞咗冠軍，但係佢都係心心不忿，
所以呢，佢再入去個深山，再練多18個月。哇！呢個大山培達嘅意志同埋恒心好勁啊，難怪佢會成為一代宗師啦。咁但係我有一個問題啦，點解佢一個人可以喺深山生存到嘅呢？喂，深山風餐露宿唔係淨係食就掂噶，一般人搞唔掂噶。你又問得好啦，因為佢以前當過兵，有喺野外求生嘅經驗，所以呢，佢就可以喺深山生活到咁耐啦。咁佢喺入邊練咩啊？佢喺入邊赤裸上身，喺啲小瀑布嗰度係咁俾水撞擊，咁就練到佢嗰個超乎常人嘅體格。咁另外當然有練空手道其他功夫啦。咁喺度我就唔特別多講啦。佢其中有幾項絕技好犀利嘅，係咩呢？佢試過徒手同幾十隻牛鬥力，最後用手刀劈咗佢個牛角落嚟。你話厲唔厲害啊？另外佢個抗打能力又係超高嘅，佢可以揾啲木棒打落佢嘅身體度，啲木棒都斷嘅。所以佢哋極真空手道啲高手呢，個個抗打能力都好犀利嘅。所以點解佢哋可以捱得起普通嘅腳勁呢？仲有一樣，佢可以用個手刀將個啤酒樽個樽頸削落嚟。如果你個手刀勁力唔係可以好集中，練到好似把刀咁，係絕對做唔到嘅。據聞呢，佢練呢個手刀嘅心法呢，係喺佢哋日本一個古代有一個高手叫宮本武藏，人稱佢係劍聖，而大山培達呢就好崇拜呢個劍聖嘅，所以就研究佢一啲記錄低嘅心法啊，將劍聖呢個劍術心法同佢空手道嘅手刀融合，就練成咗佢而家呢種手刀嘅發勁方法啦。極真空手道同埋泰拳被譽為實戰能力最強門派之一。好啦，講翻泰式李小龍啦。咁點解泰式李小龍又取代唔到真正嘅李小龍嘅位置呢？原因喺邊度呢？因為冷靜咗落嚟呢，武術界嘅人再分析，因為泰式李小龍凌空式嘅泰拳呢，其實只係適合喺電影嗰度好睇。如果用喺真正格鬥嗰度呢，其實唔係真係咁實用嘅。泰式李小龍呢，算係一個泰拳嘅高手。但係呢啲高手呢，喺練泰拳嘅人裏面呢，可以揾到好多。曾經有人問過呢，搞泰拳比賽嗰啲名宿呢，泰式李小龍嗰啲功夫算係咩級數呢？咁嗰個名宿就講啦，咁佢唔會唔打得嘅。佢哋泰國仔由細就練泰拳，起碼打過幾百場非正式嘅搏擊。如果普通識功夫嘅唔係實戰高手呢，你未必夠佢打嘅。喂，唔係喎，佢飛喺度嗰啲泰拳模式呢，真係好犀利喎。我見平時打泰拳啲人都冇好似佢咁犀利飛嚟飛去嘅。嗱，你都講到咯，你都話平時冇見到有打泰拳嘅人飛嚟飛去咁樣打，咁即係話佢嗰啲功夫唔實際咯。但係呢，拍戲嚟講呢就好好睇啦。所以呢啲人慢慢就發覺啦。佢嗰啲飛嚟飛去嗰啲泰式功夫呢，拍電影就相當好睇啦。但係喺真實呢，同阿李小龍啲功夫比較呢，就冇李小龍嗰啲功夫咁實際啦。當初呢，好多人期望佢可以成為2號李小龍，但係慢慢就發覺啦，佢嘅功夫同李小龍嘅功夫其實爭好遠。李小龍呢，佢唔單止係一個功夫巨星，佢仲係一個武術家。究竟武術家同一個練武者嘅分別喺邊度呢？一個練武者就係你學咗功夫，你灑到出嚟，或者你喺技擊方面有翻咁上緊，就算係一個練武者啦。但係武術家就唔同啦，武術家需要對各門各派嘅功夫有一定嘅認識，而自己練嘅功夫亦有獨特嘅理論同獨特嘅心法。嗱，就好似李小龍咁，佢用水嘅理論創立咗呢個截拳道，佢自己又演練到出嚟，佢呢個理論睇到個成效。
普遍練功夫嘅人都認同同埋讚賞，咁呢啲就算係一個武術家嘅成就啦。喂，葉迎飛，點解你話普通一般練功夫嘅人認同就可以啊？唔係每個人都認同啊？喂，你知唔知啊？做任何事啊，都唔可能每一個人認同噶。每一個人有自己嘅思想，有自己嘅知識範疇，有自己睇嘢嘅角度，有自己嘅知識範疇，有自己睇嘢嘅角度。你得到大多數人認同，得到識呢一啲知識嘅人認同，咁就已經足夠啦。因為呢，有好多人本身冇學過武術，佢睇唔到你武術入邊嘅內涵。總言之，你耍套拳出嚟好睇，佢就覺得你叻噶啦。但係練過功夫嘅人呢，睇嘅角度就唔同啦。佢哋要睇下你嘅技擊能力有幾高，睇下你耍嘅功夫有冇內涵。所謂內涵就係你耍嘅時候呢，對你個身體有冇累積性，增加你嘅耐力。喺中國武術嚟講呢，呢啲就叫做內功啦。另外睇你出招有冇啲巧妙，嗰啲巧妙有咩用呢？其實招式嘅巧妙呢，主要就係幾何力學同埋你發勁嗰個力度。其實我哋練武術呢，最主要就係練到快猛準。李小龍就做到呢度啦，所以加埋頭先我講嘅種種因素呢，李小龍就算係一個武術家啦。咁另外中國仲有啲咩人屬於武術家呢？霍元甲啦，張三豐啦，咁當然唔止咁少啦，但係喺呢度我就唔再多講啦。哦，咁我明啦，葉迎飛，即係話一個武術家呢，要有自己嘅武術理論，要有自己創立嘅功夫、創立嘅門派，推廣到去全世界每一個角落，大部分人嘅都認同，咁就算係一個武術家啦，係咪啊？果然有啲慧根啊！好啦，講翻泰式李小龍阿 Tony 啦。阿 Tony 嘅武術境界只算係一個練功夫嘅武者，去唔到呢個武術家呢個級數，所以同李小龍個級別係爭好遠嘅。咁我哋亦見到泰式李小龍嘅電影事業呢，初頭由做主角，慢慢就變成咗做配角啦。而家有好多港產片都揾佢做一啲武打嘅配角，例如《殺破狼2》啊，佢喺裏面同阿吳京啊、張晉啊都有啲好精彩嘅功夫對打場面。所以呢，大家聽完我講呢，就會明白啦，點解咁多功夫巨星呢都取代唔到李小龍嘅位置啦。因為李小龍除咗係一個國際功夫巨星之外呢，佢仲係一個武術家，有自己嘅武術理論，有自己嘅門派，有自己創立嘅拳術，所以同一般功夫明星比呢係唔同噶。好啦，喺呢度葉迎飛有一首創作古詩文，想同大家分享。個詩名就叫因果。天道無親疏，禍福在因果。禍隨福所依，福隨禍所伏。明白其中理，閒時種因果。一生無憂慮，開花自結果。如果大家喜歡我嘅影片，可以按訂閱。喺呢度順帶一提，喺你撳訂閱之餘呢，隔籬有個啷啷，你撳埋嗰個啷啷呢，就可以第一時間見到我個影片啦。多謝大家支持。